Hello，大家好，又係我 Chris 啊。今日呢條片呢，就同我之前嘅片呢有少少唔同。今日呢條片呢，我哋就唔係喺 office 度拍啦，我呢，就親自過咗去泰國度錄咗呢一段嘅 vlog 啦。可能因為呢段片呢，先認識我嘅朋友呢，就同你哋介紹一下我自己先。我係阿 Chris 啦，我係一位美國嘅巫師嚟嘅。我而家呢，喺香港呢，就係教緊一個身心靈嘅通靈班。我會教我嘅學生通靈啦、三眼嘅運用啦，同埋魔法嘅。咁因為機緣巧合下呢，我上年嘅時候呢，就已經認識咗龍婆馬哈士那師傅。咁所以呢，我亦都即係會建議你哋呢，先睇一睇翻我之前關於師傅嘅片呢，再去睇我呢段片。咁成個時間性呢，你哋會更加清楚，亦都會更加了解我同師傅之間嘅淵源嘅。咁事不宜遲啊，我哋而家開始啦。其實今次去揾師傅呢，根本係一個大海撈針嘅一個行程嚟嘅。點解我會咁講呢？其實喺今年2024年，師傅喺4月底5月開始爆紅。其實係任何嘅東南亞嘅牌商啦，任何嘅一啲外地嘅人啦，甚至泰國嘅本地嘅人呢，都好難有機會能夠可以見到師傅入面嘅。我諗呢個你哋喺唔同嘅一啲新聞度相關嘅一啲報導度，你哋都可以睇到，亦都會知道呢件事。因為師傅嘅而家嘅火熱嘅程度喺泰國根本就已經係即係好似同明星一樣咁火熱啊！甚至連好多嘅泰國嘅一啲皇室嘅成員啦，包括而家嘅十世王啦，包括泰國嘅總理嘅夫人啦，包括唔同嘅階層啊，甚至一啲軍官啊、一啲警長啊、上校啊，全部都會去揾師傅去見面嘅。所以能夠見到龍婆馬哈士那師傅呢，根本可以叫做冇可能。但係我點樣將呢個冇可能變成有可能呢？就係要講返喺我今年嘅6月嘅時候，而家我哋呢一條片出係9月啦。其實呢件事就係發生喺我上個禮拜8月嘅。6月嘅時候呢，我就拜神嘅時候，我就揾師傅，我通靈去問師傅，龍婆馬哈士那師傅，我好想多謝你，我好想多謝你一直以嚟對我嘅祝福，對我嘅幫助。無論喺你嘅聖物佛牌上，我賺到幾多錢，甚至喺我事業上，你點樣幫我打開我唔同嘅一啲創意，或者我教學上有唔同嘅一啲方法，我都好想親自多謝你，所以我好想見你一面。當時通靈師傅就已經同我講，你8月先過嚟啦。其實我6月問呢個問題嘅時候呢，我6月已經揾晒我即係認識嘅師傅身邊嘅人嘅一啲渠道啊。咁我已經係好 prepare 㗎啦，甚至我已經約好我嘅即係身邊嘅一啲朋友啦，或者一啲夥伴呢，可以同我一齊去做呢一件事嘅。咁但係呢，即係無奈師傅就同我講，你8月先嚟啦。咁所以我都將即係當時候嘅呢個嘅項目呢擱置咗。到我一直喺度等，一直喺度等。2-3個月後，我喺8月頭開始去計劃呢一個嘅今次嘅呢個行程。其實喺計劃上呢，係出現咗好多嘅一啲波折，一啲嘅多災多難嘅事發生嘅。以下嘅事呢，全部都係即係真人真事嚟嘅。咁你哋唔信嘅話呢，就唔使繼續睇落去㗎啦。信嘅話呢，就繼續聽埋落去啦。咁8月嘅頭呢，我就揾咗我一個喺泰國一個好好嘅朋友啦。佢亦都係龍婆馬哈士那師傅嘅其中一個即係佛牌嘅製作人，一個嘅籌備者啦。佢亦都認識有好多唔同師傅嘅身邊嘅理事啦，或者一啲助手。咁其實好容易可以幫我安排到，但係佢哋都已經問咗師傅嗰邊，幫我打好晒關係，都已經講你可以去到個廟嘅，我哋可以安排到你，就係同到師傅係可以喺最近嘅距離，但係師傅都未必會同你講嘢，師傅都未必會有時間或者有呢個機會去同你對話。
咁你要有呢個心理準備。佢話因為每日嚟個廟度去見師傅嘅人，每一日我講緊，就算係一啲唔係星期六日，唔係法會嘅日子，每一日最少都已經係過千過萬嘅人會過去揾師傅嘅。如果有法會嘅話呢，當日一定係過萬人喺個廟裏面嘅，咁所以根本係冇機會可以同師傅可以見面或者傾偈。咁佢話你要有呢個心理準備先。咁我當時就覺得唔緊要，因為你叫我8月嚟，我就8月嚟，我亦都冇理咁多，我亦都冇理究竟我會喺第一排最近嘅你嘅位置啊，定係企喺最後嘅位置俾我見到你，我都覺得好開心，因為我真正諗法真係想好好咁感謝你，多謝你。正因為咁，所以我亦都叫咗我身邊本身諗住同我去嘅一啲朋友呢，我就同佢哋即係講聲唔好意思，可能呢個 trip 呢真係唔好打擾你哋，唔好麻煩你哋啦。我諗我自己去會好啲，因為我唔想你哋失望，因為佢哋有可能係抱住好想見到師傅嘅一個心情去，所以我決定唔叫佢哋去，我淨係同我嘅屋企人一齊去。咁呢一次嘅 trip 呢，真係仲有好多波折啦。例如我哋即係約嚟約去呢，都約唔實個時間啦。問個廟呢，問到師傅嘅一個真係佢嘅司機啦，佢嘅助手啦，都話俾我哋聽啊，原來師傅有可能呢，你哋過嚟嗰幾日呢，師傅呢係唔喺個廟度嘅，佢有可能會去第二度做嘢，去第二度加持法會，所以就算你嚟都未必見到佢。咁其實我已經覺得真係好冇個機會係好渺茫啊。咁但係我都覺得唔緊要，既然你叫得我8月嚟，我真係就係8月最尾呢個禮拜嘅時候，我決定要過嚟，我機票都買好，我就話俾自己聽，我就嚟啦，即係我唔理個過程，唔理個結果係點，我都過嚟。咁係真係好機緣巧合下，喺我臨去呢一個 trip 嘅前一個禮拜呢，我認識到嘅一位朋友啦。呢一位朋友呢，其實佢係我已經認識咗即係年幾嘅一個朋友嚟㗎啦。佢呢，就不嬲同我即係有通話啦，有同我即係大家有交流啦。咁佢突然之間有一日呢，佢就打俾我。咁佢打俾我就同我講，佢就話你係咪想嚟啊？嗱，你下個禮拜嚟呢，我可以幫你安排到咁樣樣啫。佢話不過我下個禮拜呢，我唔能夠陪你嚟。咁我當時聽到呢，其實我個心係再一沉嘅，即係我心諗我本身即係諗住係你陪我一齊去，個機會會大好多啦，或者有個人即係人生路不熟，你又陪住我會好好多。點知佢都話俾我聽，佢去唔到喎。咁但係呢，喺嗰一日亦都發生咗一件好神奇嘅事，就係咁啱佢嘅聽緊呢個電話嘅時候，佢呢就其實喺佢嘅前妻嘅屋企。咁呢，佢前妻呢就係一個來自一個中國嘅 family 嚟嘅。咁呢一位嘅即係朋友啦，佢呢就攞起咗個電話，佢就同我，即係佢用普通話啦，用國語啦去同我溝通啦。咁呢，佢就話俾我聽，佢話佢唔得閒去，我得閒去喎。你係咪想即係見師傅啊？如果係嘅話，我下個禮拜可以即係放低自己嘅手上嘅工作，喺曼谷咧陪你過去揾師傅。咁不過都係啦，見到師傅咧都係隨緣啦咁樣樣。咁我話好啊，咁就咁啦。咁所以咧，我哋就即係好快約成咗呢件事，然後我哋就出發啦。咁當日咧，我哋就喺曼谷機場嗰度就出發啦。咁我哋咧就去到師傅嘅嗰個地方啦，最近嘅機場啦。其實咧，我哋係好早去到嘅。嗰陣時，我諗我哋落機咧，大約係早上嘅8點鐘，我哋就去到師傅嘅廟嘅嗰個機場，即係最近嘅機場啦。我哋仲要揸車揸個半鐘至到2個鐘頭咧，先可以去到師傅個廟嘅。咁我哋一直喺度傾偈啦，即係由上機到落機開始傾偈。咁佢又問我你即係最中意師傅啲邊一個嘅聖物啊，邊一個嘅佛牌啊？我同佢講，我話我最中意，我話有好多，不過我話我今日帶咗嚟嘅就係師傅嘅金版嘅夏魯曼咯。咁佢就話金版嘅夏魯曼，佢話金版嘅夏魯曼
佢話而家好貴，我話係啊，我話好彩我喺一個即係師傅未好爆紅之前嘅時間收到個價錢，就未去到而家咁天價啦。咁而家就一定已經係即係過百萬、過千萬泰銖㗎啦。咁啊，視乎即係嗰個人嘅出價嘅啫。咁所以即係唔好用呢啲咁離地嘅嚟講啦。咁佢就話：咁你嘅夏魯曼係幾多號？我話我嘅夏魯曼就係哈5號，因為泰文咧5號就係哈啦。咁我就話我因為覺得夏魯曼即係泰國，你哋要知道咧555咧即係代表哈哈哈咁樣嘅意思啊嘛，佢哋嘅發音，所以泰國人都好中意5呢個字嘅。咁我覺得夏魯曼就係哈，咁我覺得5號咧係一個我覺得好特別嘅 number 嚟嘅，即係因為其實我對於1號、對於9號或者8號呢啲好傳統人哋好中意嘅 number 咧，其實我唔係太即係有啲乜嘢好喜好嘅啫，咁所以我就冇特別點樣去理啦。咁所以我當時就收咗5號呢個版本。咁咧，我同佢講話，佢夏魯曼就係5號咯。嗰個同我去嘅嗰位姐姐，佢即係雙眼係真係發光。佢同我講，佢話5號，我話係啊。佢話你肯定你個夏魯曼係5號，我話係。我話做咩事啊？佢話你知唔知5號呢塊夏魯曼係我㗎？我話吓，係你嘅？佢話係啊。佢話呢塊夏魯曼呢，我喺上年嘅時候賣，即係轉手俾另外一個人賣咗俾另外一個人，原來最後落咗係你手。佢話而因為咁，而我哋今日又一齊去揾師傅。我話吓，我真係唔知道喎。咁你哋可以睇翻呢張相，係佢之後 send 俾我睇，佢就係佢當時候呢一塊嘅夏魯曼去 print 咗出嚟，放咗喺自己屋企掛咗喺度嘅呢幅相，就係5號嘅夏魯曼嚟嘅。咁我同呢個嘅朋友啦，即係呢個姐姐咧，都係哇好有緣分啊。咁啊，去到即係個地區嘅時候咧，其實我哋都即係一切都好順利啦，一路即係大家揸車諗住入去個廟度。咁姐姐都同我講啦，佢就話即係我哋都唔好抱住咁大嘅希望啦，因為有可能咧真係未必會見到，因為有都好多人，你明唔明白？有時唔係淨係靠關係，有陣時你出面有1萬個人喺度等緊，你有啲乜嘢關係你都打唔到尖啦，係咪？即係你諗下，十世王見佢都係幾個人一齊去見佢，我哋大眾一個市民何德何能呢？咁我哋一路揸車嘅時候，我諗喺機場出發去揸車，我哋咧仲特登咧即係去咗一間cafe 度啦，即係飲咗杯嘢之後先入去嘅。喺我哋停咗喺間 cafe 度飲咗杯嘢嘅時候，呢位朋友突然之間收到咧即係師傅嘅一位身邊嘅朋友啦，身邊嘅人咧就打俾佢，同佢講而家師傅咧喺個廟度出發去另一個嘅地方做法會。咁我哋就話吓，原來師傅唔即係今日會離開個廟。我哋本身知道佢晏晝會去一個法會度嘅，去另一個廟嘅法會，都係喺同一個地區嘅。咁但係咧，我就話日頭就出發，因為其實嗰陣時都未到9點鐘㗎吓，即係8點幾嘅時候。咁佢就話係，而家師傅準備出發。咁我哋就話哦，好啦，我哋即刻要走啦！我連杯嘢飲，我哋大家杯嘢飲攞住，我哋食緊嘅嗰個包咧，全部都即刻打包走，就上車。咁我哋咧就去到一個地方啦，一個地方咧就係一個酒店嚟嘅。呢一個嘅酒店咧，出面已經係圍晒一啲即係警察啊，一啲警司啊、警長啊，已經喺晒出面。我哋咧係揸緊車入去嘅，而我哋揸車入去嘅時候咧，我哋就同佢講，我哋就話我哋識邊一個嘅，咁即係請佢俾我哋入去啦。咁嗰個警長就俾咗我哋入去，然後就即係封住咗條路。我哋係最尾入去呢一個嘅酒店嘅車輛嚟嘅。我哋之後咧，成個閘係閘開咗，即係已經係停咗，任何人都唔可以再入去。我哋係好彩，最尾個可以入到去。入到去呢個酒店度咧，裡面咧我諗係唔多過40人咯。成個場地係唔多過40人嘅，其實係好少人。
呢一個地方呢，原來就係即係師傅準備去法會之前用餐嘅地方，同時間呢，就係俾師傅呢去 private 去見一啲即係叫做點講啊，就係今次準備呢個法會嘅警司啦、警長啦、當地嘅所有嘅一啲政要啦，或者一啲出名嘅明星啦，去見面嘅一個地方嚟嘅。咁我哋真係傻下傻下就去咗，連我個朋友都話，佢話哇，點解我哋可以咁好彩可以嚟到嘅？即係如果我哋本身揸緊車入去，冇停低喺嗰個 coffee shop 度飲嗰杯咖啡，我哋可能架車已經係入緊師傅個廟啦嘛，係咪啊？但係師傅其實喺個廟度出緊嚟，即係佢唔係喺個廟度。可能我哋係啱啱一去一返啊，咁但係我哋冇，我哋今次真係完全嗰個 timing 完全啱晒。然後我哋喺嗰個地方度，首先呢就見到好多嘅龍婆出現啦。呢個龍婆亦都係下午一齊會參與法會嘅一啲龍婆，係好多都係好出名嘅高僧啦，包括有而家好出名嘅龍婆溫啦，咁仲有唔同嘅高僧啦。咁到最尾嘅時候呢，就係龍布馬哈士阿師傅呢，慢慢呢就俾阿贊拎呢，佢就推住輪椅慢慢入場。咁我一見到師傅嘅時候呢，我其實係我唔係好感動啊！嗰個感動即係唔係我第一嘅情緒，唔係我第一嘅反應，而係我好心痛，因為當時候我見到佢呢係好瘦啦，比起我上年見佢係瘦咗好多啦。佢坐住輪椅啦，佢憔悴咗，老咗好多啦。我係覺得即係你好辛苦，即係我睇到佢好辛苦，好攰啊。可能呢個爆紅對於佢嚟講，就係面臨住幾個禮拜一次嘅法會，每日嘅無限嘅善信嘅一啲到訪或者唔同嘅工作喺身，佢都咁堅持咁努力去做。佢已經係一個即係70幾歲嘅一個高齡嘅一個高僧嚟嘅，但係佢都堅持做佢而家嘅職責或者佢嘅一個使命，所以我好欣賞，同時間我係覺得好心痛。然後我先開始好感動我可以能夠今日見到你，咁有緣分，咁多機緣巧合下見到你。我見到師傅我哋就即係大家一齊喺嗰個法會度啦。我哋亦都跟住阿贊拎同埋所有嘅高僧一齊去念經啦。我亦都幫我嘅屋企人啦，同埋我嘅同學啦，即係我教緊嘅學生啦，我哋一齊去做捐款啦。咁我哋淨係即係你可以睇下呢幾張圖片啦，就係當時法會嘅唔同嘅圖片啦。咁我哋做完晒一連串之後呢，真係好好彩啦！我就突然之間咧，啱啱本身我哋喺出面等緊嘅時候咧，有一個泰國嘅男士咧，佢就即係同我傾下偈啦。咁我都唔知係邊個嚟嘅，咁但係佢同我傾偈，咁我咪即係繼續同佢一齊傾偈咯。咁樣即係大家都等緊啊嘛，係咪？咁我真係唔識佢嘅，因為我一睇就知佢唔係屬於即係龍婆馬哈士阿師傅嘅圈子嘅人嚟嘅，因為我都唔認識佢，見都冇見過佢。咁就係因為咁入到去嘅時候咧，原來咧佢係即係師傅嘅其中一個身邊嘅人嚟嘅，佢係主要處理咧關於行政上 admin 上嘅事嘅。咁佢咧就入咗我過去，咁我就話做咩事你入我過嚟？佢話你特登喺香港過嚟咧，你一定要有啲咩就而家同師傅傾。咁我就順理成章就坐咗喺前面。全部人呢，即係佢哋冇一個人係有一對一嘅對話。我想講喺嗰個法會度係得我一個。當時候我諗在場係其他幾十個人望住我，就同師傅傾偈。我同師傅傾偈呢，我哋即係講啦。我第一句就話師傅，我今日好開心可以見到你，我覺得好有呢個緣分，我好想親口多謝你。佢笑笑口，即係佢聽住翻譯，咁樣大家有個中間喺度翻譯喺度講啦。中間個翻譯就講：師傅同我講，佢話你喺香港，佢話咁你同我講中文，你多謝我啦咁樣樣。
咁我就同佢講，即係講我就話啊，好多謝龍盤馬克士拿師傅你。佢聽到我咁講，其他人唔識聽噶嘛，其他人聽到嘅時候就喺度笑，咁師傅自己喺度笑啦，即係佢聽到我講廣東話咁樣講，佢覺得好得意啦咁樣。咁然後呢，佢就同我講，我就同佢分享咗一件我朋友嘅事啦。咁我同佢講，我就話我好多謝你即係保佑咗我呢位嘅朋友。咁師傅就第一句就問，你呢位朋友呢，而家係仲在世定係已經離開咗啦？咁我亦都同佢講，我就話佢而家仲在世嘅師傅。咁佢就話，佢就喺度笑，佢就話啊，我祝福你呢位朋友呢，以後都生活健康，一切已經過去啦。咁點解我會突然之間講呢一件事出嚟呢？係因為我想俾你哋知道，你哋睇好多嘅一啲通靈嘅節目啊，或者係一啲其他嗰啲靈異節目會講嗰個師傅、嗰個巫師、嗰個乜嘢嘅人，佢話都俾你聽，嗰個人而家係死咗啊，定係未死？其實我想講，就算呢件事裡面啊，連龍盤馬克士拿師傅佢嘅答案都係問你，究竟嗰個人仲係活着啊，定係已經過咗身？係點解呢？係因為我哋一個通靈者，我唔理係佛教嘅和尚或者係我西洋派別嘅都好，我哋去了解一個人或者了解佢嘅意識、佢嘅能量、佢嘅靈魂嘅時候，我哋唔係靠佢死咗定係未死嘅。所以一個靈體出嚟同我講嘢，或者係一個人嘅靈魂出嚟同我講嘢，對於我嚟講係一樣嘅，你明唔明啊？所以龍盤馬克士拿師傅問咗我呢句説話，其實係間接證明咗呢一樣嘢。我哋如果要問一個人究竟佢死咗定係未死，其實我哋唔係問嗰個人嘅，我哋係要問一啲掌管死亡嘅神嘅。咁呢個就係一個另外嘅話題。不過我想突然之間即係一路講嘅時候，帶起呢個小知識俾你哋啫。咁除咗咁之外呢，我亦都即係同師傅講啦，我話即係我好希望我繼續即係做我呢個事業，我繼續可以一路去宣傳唔係為咗宣傳你啊，而係宣傳呢一個嘅佛教嘅文化。我希望可以同時間呢，可以令到更加多人呢覺醒啦。咁呢個亦都係我自己教緊通靈班嘅其中一個原因啦。咁師傅就笑笑口同我講，佢話我祝福你即係興興啊，即係興，即係泰文，即係興咧，即係解即係財富啊、上升啊、幸運啊咁樣嘅意思。你哋見到師傅好多嘅牌咧，都會有個興字啦。咁佢話祝福你興興同埋 chop up 咁樣，即係好運啊。咁佢話同埋祝福你健康。咁好得意，即係佢同我講完，咁我好即係好感激你，好 appreciate，即係我係好感動嘅，即係對住佢。咁然後咧，我哋就即係完咗嗰個 private 一對一對話啦。其實我同佢個對話，我頭先好似咁樣，即係幾句啫，但係其實我喺實質同佢溝通，我諗係有即係我諗10分鐘內嘅，有差唔多咁長嘅時間。我亦都喺度，即係雖然呢段片我唔知最後邊個人睇到啦，但係我都好感謝同我去嘅呢一位新識嘅新朋友啦。佢亦都係我一個老朋友嘅前妻啦。同時間呢，就係即係在場嘅其他即係等緊我俾我同師傅一對一溝通嘅，即係所有法會到場嘅朋友、泰國嘅朋友，好多謝你哋啦！即係我無啦啦可以有一個咁長同佢溝通嘅機會，咁然後咧，即係完咗呢一個嘅少少嘅見面啦，咁佢哋就開始用餐啦，咁然後咧，我哋就去到咧即係去下午咧去法會做嘢嘅地方啦。咁嗰一日嘅法會咧，我當然即係唔想特別去講呢個法會發生咗啲咩，而係我想講嘅嗰一日其實係差唔多42度嘅高溫嚟嘅喺泰國。師傅咧佢本身喺個廟出嚟已經2個鐘，然後佢仲要再坐一段車去到當地嘅嗰個風水地，嗰個係一個咩地方呢？因為師傅咧佢要籌備新嘅嗰期佛牌，咁呢一期新嘅佛牌咧當中咧就有一啲材料啦，譬如金啦、玫瑰金啦、銀啦、
呢一啲嘅特別貴珍貴嘅材料咧，人哋就已經攞晒啲金條銀條俾師傅，師傅咧就話一定要喺當地嘅幾多點嗰個風水地度咧，去加持去開光嗰啲嘅材料咧，先會得到最好嘅能量嘅力量嘅。咁所以咧，師傅特登就喺嗰個時間就去咗另外一個地方度手寫。你見到呢段片啦，你見到佢喺度寫緊啲嘢，同埋咧就開光緊嗰啲原材料，之後咧仲要將佢埋落呢一個嘅風水嘅地方度嘅。其實嗰一日咧，我諗除咗龍普馬哈士亞師傅之外啦，身邊其他嘅和尚啦，其他佢嘅徒弟或者佢嘅一啲身邊幫忙嘅人啦，甚至之後有一啲大眾過嚟觀摩嘅人咧，大家都係好熱好辛苦嘅。即係我自己已經係即係我着白色衫已經係冇咁熱啦，係咪？佢哋着住袈裟其實仲熱啊！即係我心諗，哇，真係好辛苦。我見到佢哋嘅工作，咁佢哋完成咗呢個嘅法會啦，我亦都好慶幸啊嚇！即係我去見一啲泰國嘅龍坡嘅法會咧，呢個唔係我第一次嚟嘅。咁但係咧，今次嘅法會咧，即係我係好前可以睇到呢件事啦，同埋咧我可以一齊參與啦。我見到哇，真係今日好辛苦，由日頭到晏晝，成個過程我跟住你。我係一個即係年輕力壯嘅人，我都覺得好辛苦，更何況你係一個即係年紀大啲嘅老人家咧。咁所以我好即係 appreciate 佢做嘅每一樣嘢咯。咁我亦都好想帶出即係其實咧，成為一個嘅和尚，一個高僧，你哋可能會當佢而家所謂嘅好紅嘅一個師傅係一個明星，但係其實佢背後嘅辛酸咧，好多嘢你哋唔知咯。而你哋知道咗之後，其實你哋都唔應該以商業嘅利益價值咧去衡量一個師傅嘅修為嘅高低，而係應該用佢嘅行動啦，用佢嘅言語啦，用佢做過嘅事、幫過人嘅事去判斷呢一個係咪一個嘅好嘅師傅，而唔係淨係知道佢而家好紅。佢嘅聖物，佢嘅佛牌好貴，你哋就去追捧咯。呢一個嘅 vlog 咧，我係特別想愛嚟感謝龍普馬哈士亞師傅，感謝陪同我去嘅人，感謝成個 trip 所有幫過我嘅人。同時間咧，係我好希望可以令到睇緊我呢條片嘅人咧，你哋更加了解到泰國嘅呢個小乘佛教文化真正喺邊度，而唔係俾坊間嘅一啲嘅牌商去講嘅所謂嘅陰牌，所謂嘅一啲搭嘅牌咧，真係叫或者一啲商業嘅一啲塑膠嘅牌咧，去扭曲咗人哋佛教真正嘅本意。我知道大家而家都處於一個末法嘅時代，但係末法嘅時代唔代表真真正正為咗大家去揚升，為咗大家去覺醒嘅修行者就唔見咗，佢哋依然都係喺呢個社會，喺唔同嘅階層，喺唔同嘅領域度盡一分力，大家都做緊。所以希望聽完呢一段嘅 vlog 嘅同學或者朋友，你哋都可以更加了解我做嘅嘢，更加了解龍普馬哈士亞師傅做嘅嘢，唔好一味淨係留意佢邊一期嘅聖物特別貴、特別好、特別靈驗。只要你相信，只要你真真正正相信，只要你好似我咁，完全能夠可以放低，我唔理你個牌賣到幾多錢，我係唔會賣嘅。其實上一條片我喺度介紹龍普馬哈士亞師傅嘅聖物嘅時候，講幾多錢，其實我唔想講啊，因為我講完好似我驚人哋會開價問我，你開完呢個價我就買啦。Sorry 啊，我對師傅嘅信念係你俾幾多錢我都唔賣啊，因為呢個唔係我嘅職業。我由頭到尾講，我都唔係一個牌商，我係一個教通靈班嘅美國巫師。多謝你哋，下次見。